有嘢，而家啲果皮我亦都係點解今次我將通常好多人佢都唔會拍出嚟，我點攞果皮，點收果皮，點會拍俾人睇啊？係咪？但係我因為俾大家睇，我真係自己去車，自己去摘，屋企人自己曬攞翻嚟賣。所以譬如今次呢個果皮啊，呢個叫二紅皮，二紅咧都係紅紅地嘅，青有紅嘅，青中大紅，青中大紅，紅中大青，係咁咧叫二紅唔係大紅，但係必須有二紅就有大紅，因為佢呢個金果咧要摘咗二紅，佢然之後先至臨尾佢先至係大紅。如果佢唔摘咧，佢唔熟嘅，佢摘咗先夠供佢熟嘅。係咪大紅都叫冬果？呢個我就唔係好清楚冬嚇，冬金我唔係好清楚，我就呢個咧唔識就係唔識。青皮咧佢係有香味嘅，係紅皮咧佢有甜味嘅，係，所以又要香中帶甜，然之後係好嘅。咁有啲當然咧大紅佢有大紅嘅好，青有青嘅好，所以兩種都係好。所以每樣都有唔同嘅程度、唔同嘅時間。其實就算你喺羅果入邊都有二紅有大紅嘅，冇全部大紅嘅。咁有啲青嘅，咁其實佢味道都有唔同嘅，呢個好事嚟嘅。其實今年講翻個價錢咧，我就賣800蚊一斤新皮，冬甲嘅新皮，冬甲嘅新皮。其實計翻起呢個咁嘅，講呢個數學題，呢個投資回報，呢個皮嘅成本係當時啱啱開始嗰批佢係25蚊俾我嘅，後期唔得啦，見咗人哋周圍人去搶，佢要28蚊啦，可能最尾佢收到我30蚊添，所以我咧就計28蚊一斤啦，28蚊一斤，人工要2蚊一斤，摘果你睇下幾辛苦啊！摘果、剝果、曬果，其實咧有啲人就摘果剝果嘅啫，個人工就冇計曬果嘅。有啲人唔使曬嘅，我哋自己要曬嘅，我哋自己由頭到尾喺個天棚度曬嘅，因為曬果係好花人工，好大風險嘅。一落雨嚟，一濕咗之後，一發毛成批果冇曬，所以普通人係唔肯幫你曬嘅。即係要孭嘅責任太大。孭嘅責任太大啦！濕咗之後起身落大雨點搞啊？佢夜晚係唔收果嘅，因為太多啦，曬晒喺度，瞓下覺醒咗，俾啲雨淋濕晒。哇！咁你賠真係唔係當自己人，佢唔肯幫你負呢個責任嘅，所以佢哋仲要真係收糧，搞唔清楚呢個問題。你明唔明啊？又要太陽，又要曬，又要睇住，係嘛？唔見咗點算啊？隔離都擒過嚟你都得噶嘛，係咪？咁但係呢個問題而家就唔會發生嘅，但係真係落雨你就避免唔到啦。突然間嗰晚都打風啦，咁你落雨收唔切點算啊？天氣預報都冇咁準。冇噶啦，明唔明啊？個批果，所以咧你睇翻個片咧，我哋今年第一批50萬，第二批50萬，你就諗下我哋即係擺咗錢落去嘅。你而家嗰啲賣個幾百蚊，點賣得到我翻嚟嘅成本咧？講真我哋跑嚟跑去。去嗰度拍，去嗰度酒店，我啲成本都賣唔到嗰幾斤金翻嚟啦，金皮啦，係咪？頭先我講賣800蚊，頭先講30蚊連個皮嘅人工。如果咧20斤金，當時話20斤金曬1斤果咧，就係600蚊。如果咧正常嚟講咧，22斤係22斤果出1斤皮先至曬1斤皮，即係606蚊。係606蚊，我賣800蚊，其實頭先講咧，先賺個84蚊咁如果84蚊其實都唔夠嘅，又有呢個寄個運費啦，快遞包裝啦，人工連埋個罐啦連個包裝啦，邊有百幾蚊賺100蚊？咁其實咧，即係我講俾大家聽，我都講啦，你唔賣，你今年唔幫我買，明年咧我就賣900。再加多一嚿水，後年咧，每年加多一嚿水就買1000，第2年就買1000，第3年就買1100，跟住最落去就仲唔知加100蚊嘅，因為佢嗰啲皮越嚟越少嘅。明年你一斤，依家一斤咧，明年咧可能得9兩幾嘅啫。咁但係我明年賣俾你咧，我都要稱足1斤俾你嘅，
係咁計嘅果皮。所以翻嚟咧呢個風險好大，仲要咧我第一年曬咧隨時發咗毛我就掉得啦。所以點解明年加100蚊就算平啦？但係如果假如你自己買咧，就係有風險，你自己唔識保存啊。第二咧，但係如果你自己買咗佢咧，明年就到你自己賺100，後年到你自己賺200，一路你自己過咗10年8年，你依間果皮買得幾千蚊，就真係事實就係自己賺。喺我呢度就係我賺。所以你話我賣又咁開心，唔賣又咁開心，唔係一定要賣皮。我呢啲唔係普通其他區份嘅省份嘅皮，所以嗰啲收落去都冇乜價值。我呢個收落去咧，因為地越嚟越少，即係值得試一試去收收藏，就係值得珍藏。只不過就係好似我哋啲小白咧，就驚到時保存唔好。唔係個個人都驚，個個人都會驚呢個風險，又驚買錯，又驚買錯，又驚人哋係正常嘅。即係又想自己賺呢份錢，咁就冇得驚啊！呢個。但係有一個問題就係你睇到我真係咁樣去攞，跟住成家人去做，強制成家人去做，我自己都係翻嚟賣，我間鋪頭喺度呢個你就係對我嘅信任，我冇可能將為咗賺你個幾百蚊，我走去搞我自己，呢個絕對唔會嘅，呢個大家。所以講緊即係果皮就係咁啦，你聞落個味道都唔同嘅。個味道一聞落去咧係冇，一搣咗落去咧係冇嗰種刺鼻嘅。你聞下嗰啲果皮搣咗落去，呢種親香咧係冇嗰啲刺鼻嘅味道嘅。佢真係有澀味，澀味一定有喎。新嘅皮一定澀喎，唔係苦喎。要搞錯話，點解澀嘅？唔係甜嘅喎，真係有澀味喎。所有果皮新皮都係澀嘅喎。係，佢唔係帶苦，唔係帶嗰種甘嗰種苦啊，瀝嗰種苦，呢種係澀。呢個冇得走嘅，苦澀係好嘅，即係有一定要有澀味，一定係澀味啦。如果唔澀嗰個就唔係金皮。如果齋得苦味咧？苦味都係有嘅，苦澀都係有嘅。都係有嘅。係，就唔係嗰種刺喉嗰種嘢嘅啫。刺喉嗰種會係咩啊？你試多幾種你就知道㗎啦。佢嗰種係乸嘅，可以食落去瀝嘅，叫苦瀝。佢冇瀝，佢係有帶苦，佢冇瀝。好似個刺喉咁樣嘅，佢呢種苦得嚟、澀得嚟係都舒服嘅。明白。所以嗰種香味，你聞落去就一種味。佢唔搣佢咧，佢冇乜味㗎喎。佢搣出去先有味㗎喎。即係大家咧要搞話，有啲人咧，佢聞落去嗰啲皮咧，一打開好香嘅。嗰啲未必咧，可能人哋咩嘅，講新皮啊。如果舊皮咧，佢咧，如果你封好佢咧，打開個罐咧，佢係有香味走出嚟嘅。如果好舊嘅皮，幾十年皮，打開佢係冇味嘅，真係要搣開佢先有味，食落去先有味嘅。即係話中間嘅皮，打開罐就有味。係新皮同舊皮，好舊嘅皮咧，你而家打開罐係冇味。你真係嘅皮，你而家打開佢，嗱你聞下佢冇味嘅。呢個聞到好弱，好少少嘅啫。但係一搣開佢咧，嗰啲味就彈出嚟啦。因為佢冇講白啲，冇噴到嘢入去。你噴咗嘢落去，即係噴咗香水，聞落去個人梗係香啦，實質入邊就知得啦，好似啲非洲人咁，成身都香嘅，實質臭嘅，所以你要真係慢慢理解果皮，佢每一個時間每一個味道佢都有變化，都有變化嘅，所以先至好玩。陳皮就係咁好玩，就係咁啦，呢個事實嚟嘅。即係今年我哋新皮就係用即係最簡易嘅包裝袋嚟裝住。係，其他呢個新皮咧，點解我要俾人睇咧？全部一個就係好簡易嘅，就係咁簡單似個新皮，無謂任何包裝。係呢啲咧，就我哋有15年嘅，有100年嘅皮，我哋有揾個罐去裝住嘅。係，有呢個250克，有呢個500克罐裝。呢啲絕對係咁，係天馬就天馬，係東甲就東甲，唔會呃人嘅。佢呃嚟做咩咧？嗰幾百蚊。係咪呢個？咁當然啦，個個人都話自己啲皮好噶啦。咁我唔係話我啲皮好，我只不過真係原產地東甲嘅地，就係東甲嘅實話實說，就係咁樣。